上一條視頻關於粵語嘅 TTS 測試，好多人留言俾我問點解我 Google 瀏覽器有個 Gemini 嘅圖標按鈕嘅，可以好方便一撳就喺側欄提出問題、解決問題。我先發現原來好多人嘅 Google 嘅瀏覽器係冇 Gemini 呢個圖標嘅，因為我本身呢個圖標係自己出現嘅。但係經網友咁一問，我又發現我屋企唔係所有機器都有呢個圖標出現嘅喎，所以我都研究咗下，今日就教大家點樣打開呢個 Gemini 呢個圖標啦。至於點解冇 Gemini 呢個按鈕圖標咧？最主要原因就係 Google Gemini 係對某啲地區嘅用戶係唔開放嘅，所以如果你俾 Google 判斷咗你係屬於某啲地區嘅人員，或者呢部機喺某啲地區嘅使用嘅情況嘅話，咁你就係冇呢個 Gemini 呢個圖標噶啦。咁首先要點樣確定呢個問題咧？首先你係打開 Google 瀏覽器設置，嗱喺呢個撳菜單，然後進入設置，跟住你會進入呢個設置噶。跟住你會發現呢度有一個 AI 創新功能。當你睇到啲 AI 創新功能嘅話，咁呢度就必然有嗰個 Gemini 呢個設置噶啦。如果你呢度係冇 Gemini 嘅圖標，而且呢度就揾唔到 AI 創新功能呢個設定嘅話，咁基本上就可以判定你呢部機就被判定為喺非 Gemini 地區使用。點樣重新開啟呢個 Gemini 呢個圖標喺呢度咧？最簡單一個方法就係改佢嘅配置文件啦。而家我一步步教你大家點樣開呢個 Gemini 呢個圖標按鈕。第一就先打開個文件夾，佢嘅配置文件夾入邊有個 local state 嘅文件。咁你只需要打開啲文件，改3個參數之後就保存就 OK 噶啦。而家我帶大家做一次，非常之簡單。首先喺呢度好啦，打開呢個文件夾 local state 呢個，跟住右鍵，咁你要打開方式，咁你隨便選擇一個編輯器，記事簿最通用噶啦。咁打開記事簿，然後你就搜索嗰3個配置啦。你搜索咗之後，跟住呢一度會提示呢個係一個地區編碼。我而家寫嘅係 SG，即係新加坡。咁你可以寫 US 又得，寫 JP 又得，日本。咁呢個咧係根據你用嘅魔法係邊一個地區嘅，咁你就寫邊一個地區，就 OK 噶啦。但係呢個寫上去之後咧，佢 Google 嘅瀏覽器咧都有可能會不定期去更新你呢個設置嘅，因為佢呢個設置係會自動嘅。咁如果你嘅魔法比較穩定嘅話咧，一般咧就係唔會有問題嘅。但係如果你有問題嘅話，你就要重新再設置一下呢個 setting 啦。咁嗱，呢度我設咗 SG 嘅，另外一個再睇另一個嚇，呢個 value 跟住呢度喺後邊呢個位置又係 SG， 我呢度設咗 SG， 你可以設 US 或者 JP 都可以，記得係跟住你魔法嚟設置。好啦，最後一個 setting， 最後呢個設置揾唔到，唔需要啦，咁樣就係。咁你設置完之後，記得保存文件，保存完之後咧，將個瀏覽器退出，然後再重新開，咁你就會有呢個 Gemini 呢個圖標喺度噶啦。咁如果冇嘅話，你再打開設置呢度，睇下佢呢個創新功能存唔存在。如果存在嘅話，咁你就再睇下呢個 Gemini 呢個設置啦。如果唔存在嘅話，你再查下你本身登錄 Google 呢個帳號係咩地區嘅，只要唔係各區就 OK 噶啦。關於呢個 Gemini 呢個圖標有咩特別咧？其實我覺得最特別一樣嘢就係，例如你喺呢度睇到一個網頁，呢度好多人喺度講嘢，咁你想佢總結一下呢個網頁講乜嘢，你就可以喺呢度輸入，佢就會，你可以繼續提問。至於 Mac 嘅操作方式，我都操作一次俾大家睇下。攞部 Mac 出嚟先。首先要 Command Shift G 啦，跟住 Support， 跟住 Google， 好啦，嗰個 local state 啦，開方式文本編輯器，跟住放大佢啦。Command Shift 跟住放大啲字體，
放大啲，打開之後放大啲字體，跟住就揾呢一個，呢個就係 SG 啦。跟住仲有係嗰個，跟住再撳下一個。其實你呢度可以跟住啦，仲有呢一個啦，嗱呢一個都好，同埋仲有一個就係呢一個啦，改成 True。呢一個咧喺 Windows 嘅設置都係冇嘅，呢個係 Mac 先至有呢個設置嘅，呢個改成 True 就 OK 啦，就有呢個將埋呢個圖標噶啦。如果冇嘅話，你再睇下呢個設置，有冇啲 AI 創新功能？好啦，落課啦，關注我，下期唔知有咩節目啊，到時再話你知。